呢度？方舟甲蟲，你太天真啦！你想匿埋，然後等機會攻擊嘅計劃，我早就睇穿啦，銀塊。孤單的逃亡者，方舟甲蟲頭部受損97%。呢場比賽嘅勝負已經好明顯啦。你就想啦，黑龍，話你聽啊，戲肉而家先啱啱開始啫。講得冇錯啊！我啱啱滅身夠咋。你唔使呃我啦，根據數據上嘅判斷，方舟甲蟲喺而家咁嘅狀態之下，仲可以打低黑甲蟲嘅機率根本就係零。不過如果你肯破壞規則嘅話，機率都會高翻啲嘅。嘿，咁樣就算俾我贏咗都冇意思。我真係唔明你到底喺度堅持啲咩啊？唔可以贏嘅比賽有咩意思啊？徽章比賽嘅意義先唔係在於贏定輸啊！點都好啦，黑甲蟲你聽住，同我向佢發射所有炮彈。對啲咁弱嘅敵人發射所有炮彈，太抬舉佢哋啦。你嘅意思係？只要用一發就夠啦。導電樹枝，我聽人講呢樣嘢可以令電子產生錯亂嘅，我諗到啦。你而家係咪想違背我方舟甲蟲，嘅命令啊？你知道應該點做啦？知道啦。好啦，係好機會啊！火影炮、彈弓炮。好。哼，好濃嘅煙啊！居然諗到用導電樹枝嚟防物感應器混雜，可惜啦！你哋而家一樣係睇唔到黑甲蟲喺邊。咩話？呀！方舟甲蟲附屬光炮。呀！成功咗啦！使乜講啊？梗係啦！我早就知道呢場比賽我會贏嘅咧。嘿，黑甲蟲，你唔係話打低方舟甲蟲係一件好容易嘅事嚟咩？但係估唔到你竟然輸咗。但係我冇諗過佢哋會用導電樹枝，我代設嘅戰鬥模擬程式只係顯示。我最唔中意就係聽人狡辯嘅你。但係我真係估唔到嗰個銀塊竟然識得用呢種戰略嚟同我戰鬥啊！諗翻轉頭，今次銀塊佢哋用嗰種戰鬥模式，同天領一季同埋麥特比嘅戰鬥方式真係好相似。天領一季同麥特比，無論佢哋俾人打低幾多次都唔會放棄，而且往往都會諗到出人意表嘅戰略。銀塊一定係受到佢哋嘅影響，先會用咁樣嘅戰鬥方式嘅啫。黑龍，好漢嘛，我唔需要啲打唔贏嘅死亡徽章戰士，你同我掉咗黑甲蟲啦。黑龍少爺啊，黑龍，我話我唔需要一啲打唔贏徽章戰士嘅死亡徽章戰士。黑甲蟲，你連方舟甲蟲都打唔贏，咁即係表示你亦都打唔贏麥特比啦。唔係咁噶，黑龍，請你俾多次機會我會向你保證我做得到，我哋會打低麥特比嘅。唔好再講啦，少爺啊，請你再俾多次機會佢啦，好嘛？我諗就算係黑甲蟲，佢都有自己嘅尊嚴嘅。你話尊嚴？都仲未交手就被逼放棄，佢係唔會接受咁嘅結果嘅。原來係咁啊！照咁樣睇，裝置喺黑甲蟲入面嘅情感線路喺呢段日子又提升咗啊！咁好啦，黑龍，不過你最好記住，如果你再失敗，我就一定會抌咗你。河馬狗啊，喺嗰度轉彎啊！立山弟弟，啊！一季哥哥，麥特比你哋都嚟咗，真係唔好意思啊，我哋嚟遲咗少少啊。一季老師，麥特比老師，今日請你多多指教啊！冇問題，其實培養後輩令佢哋得到進步，都係我哋呢啲前輩應盡嘅責任嚟啊！你哋只要多啲練習，增強自己嘅實力，就會感受到比賽嘅樂趣噶啦。係。好啦，咁多位，咁我哋而家就進行一場練習賽啊！仲要練習。如果冇實際交戰，你哋可以學到嘢咩？係你黑甲蟲，比賽只有兩個結果，一係生，一係死。只有感覺到嗰種恐懼，實力先會有機會變強。你咁樣就滿足噶啦，黑甲蟲。就算你贏咗，唯一會開心嘅人都只係黑龍，你會開心咩？死亡徽章戰士只要可以打贏就夠啦，佢哋邊度識開心噶？黑龍，
如果每場比賽都俾你打贏嘅話，咁樣有咩意思啊？咁你哋嗰啲所謂有意思嘅徽章比賽又有咩咁好玩啊？雖然我唔係好知道點樣形容啊，但係我覺得個心會有一種好熾熱而且非常珍貴嘅嘢冒出嚟噶。一季講得啱啊，又講得幾好啊，一季。夠啦！你呢種裝模作樣嘅人，睇見都唔順眼。去啦，黑甲蟲！好啊，次次對眼你措手不及。阿輝弟弟，你哋睇下啦！好啦，麥特比、合成彈、爆破彈同時發射，睇住嚟啊！好啊，好快啊！麥特比，小心左邊啊！太遲啦！似乎打得唔錯喎，黑甲蟲，你就俾我睇下你所謂嘅尊嚴力量到底有幾大啦！我要將你打成爛銅爛鐵！麥特比啊，你企喺嗰度等我指示。真嘅？你一定要相信我啊！我明白啦。咁好啦，我相信你啦。好啊，你話企喺嗰度就企嗰度啦。加油啊！頭部受損90%，腳部受損95%，差少少，已經達到活動極限。差少少啫。就係依家啦，麥特比，發射所有炮彈啊！好啦，睇住嚟啊！呢個距離咁近，佢冇可能避到噶。咩話？你居然連啲咁嘅炮彈都避唔開，我對你真係好失望啊！等陣啊，咁表示我已經輸咗。唔使啦，你已經冇希望啦。可惡！佢做乜嘢啊？麥特比，如果你想救佢，就企喺度做我嘅箭靶。河馬狗你點啊？比賽要咁樣先有意思噶嘛！立山，快啲救我啊！可惡啊！你好卑鄙啊！我卑鄙又點啊？每次戰鬥只許成功，不許失敗。其中嘅原因，你哋呢啲人係冇可能明白噶。無論我點攻擊，佢都一定會將河馬狗攞嚟做擋箭牌。可惡！一定仲有咩辦法嘅？係啦，麥特比，你而家向右邊跑。但係啊，唔好問啦，總之全力向右邊跑啦。咁好啦，我要跑啊！搏命跑！我要跑啊！你想做咩咧？就係呢度啦，你聽到嘛，麥特比？黑甲蟲而家就喺你後方1.3公尺，射過27度。好啦，麥特比，我哋冇晒子彈，而家改用腳射。知道啦。好嘢，成功啦！好，麥特比。一開始我係為咗可以測試佢嘅情感數據有幾大嘅改變，先幫佢裝情感線路。但係搞咗咁耐，似乎一啲意思都冇。普學默，你同我掉咗佢啦。少爺，你真係決定咁做啊？奇怪啦，你點解問我呢個問題啊？因為我個人認為黑甲蟲佢而家對黑龍少爺嚟講，已經係相當於一個朋友。哦，你話死亡徽章戰上有個朋友？唔該，你唔好亂咁講啦，好唔好啊？係咪要做廢物處理啊？黑龍少爺佢之前已經交代過噶啦。哦，過得去啦。好啦，推過去。係。
為咗打敗徽章戰士先會被製造出嚟嘅。但係你連麥特比都打唔贏，咁你對我嚟講根本冇用。等陣啊，克隆！好啊！好啊！既然我仲生存，即係仲可以戰鬥。冇錯，我要一直戰鬥落去，我要戰鬥落去，一定要將麥特比打低。點會係你嘅？好對唔住啊，你一定係受咗好多苦啦，係咪啊？為咗避開嗰啲人嘅監視，我唯有將你設定為定時清醒模式。你點解要幫我呢一個咁冇用嘅失敗者？咁係因為我認為你仲有希望。希望？咁係咩意思？我認為你仲有好大嘅希望可以成為少爺嘅朋友。朋友？我相信你將來一定可以變成好似麥特比一樣。你咁講係咩意思？麥特比係我一定要打敗嘅敵人。克隆佢而家需要嘅並唔係朋友，而係強大嘅死亡徽章戰士。所以我一定要將佢嘅眼中釘麥特比打低。如果唔係，克隆永遠都唔會承認我噶。你而家喺冇主人嘅情況下，又點可以戰鬥啊？何況你嘅傷勢又咁嚴重添。唔使理我，與其俾人帶去解體，我寧願一直戰鬥，直至我死為止。咁好啦，你可以去金城鎮小廟嘅維修廠度睇下。我諗麥特比而家應該就喺嗰度。就算我嘅主人唔喺身邊，我都一定要同麥特比戰鬥，一定要令到克隆承認我嘅。你兩個今次真係太冒險啦！冇辦法啦，我哋今次對手係黑甲蟲啊，佢好犀利噶。我哋就係冒住隨時都會功能停止嘅危險，好辛苦先贏到噶。好似你仲一唔小心就可能會輸嘅策略，真係難為你諗得出啊！咁係因為我相信麥特比一定會同我呢一個拍檔完全配合啊嘛。一貴不愧係最了解我嘅人啊！老實講啊，我一直都相信，只要係你嘅策略，一定會成功噶。麥特比，一貴。能量調節器嘅連接部分受損程度都幾嚴重啊！唔換走佢可能會好危險噶。危險？如果麥特比喐得太犀利嘅話，甚至可能會燒壞徽章戰士嘅徽章。吓？乜咁嚴重啊？小苗姐姐，你哋放心啦，我記得 KBT 型專用嘅零件，我哋應該仲有一個噶。唉呀，真係差啲俾你嚇死啊！嚇下你哋，得你哋之間都好啊。小苗姐姐好衰噶。麥特比，快啲同我戰鬥！黑甲蟲，麥特比，快啲同我戰鬥！我一定要打低你！你要打低我？你身上個傷喺邊度整翻嚟噶？內部受損嘅程度達到7.9級啊！咁即係話佢整唔整得翻噶？小苗姐姐，零件嘅故障已經影響到佢嘅徽章啦。即係佢嘅能量調節器都壞咗啊！講得冇錯，如果唔快啲修理嘅話，佢可能以後都唔可以再次啟動啊！但而家最大嘅問題係，如果要救佢，就要用到原本準備俾麥特比更換嘅嗰個專用零件啊！但係我而家又只係剩翻一個。
俾佢咯。麥特比啊，喺新嘅零件送嚟之前，我唔同人比賽咁咪得咯，冇咩大不了啫。真係？咪同我講笑啦！我絕對唔會接受敵人嘅施捨噶。好心你啦，呢個時候仲講乜嘢敵人啊？我唔使理我咁多，你真係好討厭啊！你唔係話想同我戰鬥嘅咩？如果你死咗嘅話，就冇機會噶啦。你甘心咩？唉，好啦好啦，你哋唔好再嘈啦。你想做咩？你話咩話？你話黑甲蟲走甩咗？呢啲都係我疏忽，不過將呢個死亡徽章戰士作廢棄處理太可惜啦。點會啊？佢嗰股渴望能夠繼續生存落去嘅執着非常之強烈。如果我哋將黑甲蟲嘅徽章，即係新死亡徽章保存落嚟，就可以利用喺新型嘅機體上。你都有啲道理。所有痛楚都消失晒，睇嚟你總算係脫離咗危險嘅狀態啦。你係咪幫我裝咗麥特比嘅零件啊？冇錯係啊，不過因為嗰啲零件唔係專為你設計，我恐怕電波頻率唔會完全吻合啊，所以你千祈唔好進行高能量輸出嘅活動，而且要揾專門嘅技師再修理一次啊。你全部都係傻瓜！你話咩話？夠膽講多次？我嘅身份係你哋嘅敵人，既然我係敵人，你哋點解仲要救我啊？你覺得好奇怪咩？吓？對你嚟講可能真係好怪，不過如果我哋見死不救，我哋個心會覺得更加難過啊！你話個心會覺得難過？如果到你了解徽章比賽真正嘅樂趣，就一定會有呢種感覺噶啦。徽章比賽真正嘅樂趣？哼！你唔好同我嚟呢一套啦！你話咩話？你根本就唔明白。小苗姐姐，黑甲蟲，我相信你一定能夠體會麥特比佢講嘅呢種感覺，因為喺你身體入面都係一顆心啊。我有一顆心。冇錯啊！你仔細諗下，到底麥特比點解要將零件讓俾你？到底佢講嘅徽章比賽係咩意思呢？徽章比賽只有一個目的，就係得到最後嘅勝利。如果再進行呢種徽章比賽，你個心只會被折磨到越嚟越體無完膚噶。對我嚟講，所謂嘅徽章比賽根本就唔係遊戲。喺比賽當中，落敗就即係表示輸咗，亦即係表示黑甲蟲，唔好再打啦！如果唔係，你哋嘅能量調節器都會超出負荷噶。停手啊！快啲停手，唔好再打啦！麥特比，小苗姐姐，麥特比個心口冒緊煙啊！快啲停手啊！我一定要贏！如果我要生存落去，就一定要不停咁打敗對手。停手啊！你太過分啦！麥特比為咗救你，先將零件讓俾你，你點可以一身受報噶？你仔細諗下，到底麥特比點解要將啲零件讓俾你啊？如果要救佢，就需要用到原本準備俾麥特比更換嘅嗰個專用零件噶啦。麥特比嘅零件已經分出勝負啦，我冇必要繼續打落去。麥特比，麥特比，麥特比，一季，太好啦！你冇事真係太好啦！黑龍，你一直都喺度等我。係啊，我決定暫時都係留你喺我身邊。我咁做係因為喺你身體入面嗰個新死亡徽章對我嚟講仲有少少利用價值。快啲跟我過嚟啦，黑甲蟲，我哋走啦。到底點解會咁？嗯？我突然間
覺得個心好痛。如果要完成最犀利嘅死亡徽章戰士葛雷，就要有黑甲蟲體內嘅新死亡徽章。但黑甲蟲嘅內心開始產生恐懼，企圖再次逃離黑龍身邊。為咗保護呢個孤獨嘅死亡徽章戰士，一季同麥特比決定迎戰黑龍，保護新死亡徽章。就係咁樣，佢哋之間展開一場壯烈嘅對決。下一集關鍵的死亡徽章，記得收睇啊！